大家好，欢迎嚟到新一集嘅 Collector's Choice， 又系我哋嘅节目主持人 William。咁今次咧就为大家介绍咧呢一只 game 咧就叫 Island of Eldorado。咁其实咧你见到咧佢呢一啲咁样嘅六型玩法啦，同埋呢一度呢几张嘅 resource card 咧，唔知道你会唔会谂起一只游戏？系啦，就系卡坦岛啦。咁咧呢一只咧就系我同一般即系佢哋玩嘅时候，我就戏称咧叫做战斗卡坦岛嘅游戏。咁因為咧，其實咧，佢成個 gameplay 嘅 mechanism 咧，同卡坦島係有啲似嘅。咁基本上咧都係 collect 資源啦、起嘢啦。但佢最唔同係啲乜嘢咧？佢嘅起嘢當中咧，隻 game 嘅勝負嘅爭奪好多時候就在於戰爭。而咧呢一個叫戰爭嘅 focus 咧，亦都係呢一隻 game 嘅精髓所在。咁咧亦都係咧，我會叫佢為戰鬥卡坦島嘅一個原因。好，咁啊，事不宜遲，講下隻遊戲點玩先。咁咧遊戲嘅玩法咧其實係好簡單嘅，咁佢好似卡坦島一樣啦。咁最開初咧就會擲呢兩粒嘅資源色，咁呢兩粒資源色咧就決定咗咧兩樣嘢。第一咧就係你收集到幾多嘅資源，第二咧就係咧你有嘅叫做 action point， 係啦。咁咧所以咧佢就係先擲呢粒色啦，跟住咧就會 collect 資源，然之後咧就會再做 action。咁呢一個咧大家見到咧已經係即係叫做點入咗嘅少少版圖啦。咁遊戲咧佢最主要咧。嘅玩法咧就係先叫做咧起到四個神殿或者 occupy 到四個神殿咧就為之贏噶啦。咁你點 occupy 到咧就要 make 呢一個嘅叫 offering 啦。咁你見到 make 呢 offering 咧就需要咧有一定嘅資源，例如咧有兩個呢啲叫食品啦、兩個木啦同埋兩個金嘅。咁所以其實有少少似卡納島，不過佢嘅唔同咧就在於咧佢呢啲咧就變咗係一啲即係叫 collect 資源，就唔係外嚟即係叫做起嘢啦。起嘢咧全部咧符合一個目的，就令到你可以 make 到 offering。或者令到人哋 make 唔到 offering， 咁遊戲嘅 focus 咧就在於 collect 資源、發生戰鬥，係啦，戰鬥係好重要嘅。咁呢個我一陣會講噶啦。咁咧遊戲開 turn 嘅時候咧，大家可以同一塊版圖嗰度嘅。好似我講啦，譬如你擲到四六，咁咧可能咧你就可以揀呢一粒六咧嚟到去做 action， 呢一粒四咧就嚟到收集資源。咁四收集資源係啲乜嘢意思呢？就係咧，你呢一個你嘅 explorer 你嘅主角所在嘅地方啦，或者你嘅呢一啲靚啦，係啊，你見到呢啲細嘅 mibo 啦，就係你可以建立條村莊，村莊附近咧就可以生一啲人。咁咧呢啲人咧，佢咧就可以幫你收集資源嘅。所以當你集到四嘅時候咧，凡係有你呢一個主角同埋你啲靚所在嘅場所咧，都可以收集資源。四就代表咧，你可以喺呢一堆資源，即係你所企嘅位置資源嗰度任意選擇。譬如你話我企喺呢一度嘅。我可以要四个金啦，或者两个金啦，两个食物啦，系啦，咁嗰个系特别啲嘅版图嚟嘅，系木或者食物都得嘅。然之后你就去做 action 啦，咁做 action 咧，行每行就一点啦，起嘢要一点啦，系啦，然之后咧打人咧就即系当然咧系你 move 入去咧就会打人啦。咁每一个人咧你会见到咧每一块版图上咧佢好好咧就标示咗咧起每样嘢嘅 cost 系啲乜嘢，同埋俾到啲乜嘢嘅即系叫做 benefit 俾你啦。然之後咧，每個人咧有佢相應嘅特長力。咁遊戲嘅裏面咧，資源咧係可以隨意交換嘅。同埋咧，好似我講啦，遊戲當中最主要係啲乜嘢咧？就係戰鬥。咁戰鬥咧就可以去偷人哋嘅一啲資源啦。咁卡坦島咧，你知道要喐個賊咧，先可以咧偷人哋一啦。咁遊戲咧就唔係嘅。當你一打即係叫做打贏場仗咧，你就喺人哋手上攞咗一半嘅資源。咁所以咧係某程度上咧係覺得資源得嚟咧。怎樣去爭奪資源才重要，因為好像我說你 make offering 例如要儲 resources 的，你要儲到六張其實並不是容易的事。那呢當你一路去 explore， 因為這些呢板塊是要慢慢揭的，所以呢你譬如好像我說這個神殿你是不知道在哪裡，那你呢是要儲定資源呢去即叫做等你一路走路一路去找到它，那你走路的過程當中呢就機會咧俾人打啦。好，咁講少少個佢個戰鬥流程係點樣先啦。首先第一就係咧，你係啦，譬如啲兵咁樣叫一隊兵啦，行一步係要咧俾一蚊嘅。咁當然行兩步就相應叫做要俾多啲嘅錢啦。咁所以金錢咧對於軍隊嘅移動嚟講係重要。咁點解你會需要捉呢一啲嘅軍隊咧？因為每有几多个呢一啲嘅村民，即系你啲僆咧，你就加几多个 strength。有几多个 strength 咧，你就可以摘几多粒色。咁色咧系得一同二嘅啫。咁所以你预计到啦，譬如果我有三个嘅战力，对你一个
係啦，咁咧我就好有利啊。而呢只 cam 嘅可愛之處在啲乜嘢咧？就係、是、在於咧，我唔需要同你嘅主角打嘅，我打你啲僆咧都代表你輸場戰爭，你就要咧賠款係啦，咁你就要俾人偷咗一半嘅資源㗎啦。咁由此可以見得到啦，其實咧有好有可能咧就係、是、你要諗下你點樣守住你嘅陣地 ，keep 住你每一 turn 咧有足夠嘅即係叫做資源啦，俾你去 make offering 啦。同一時間咧，你又要去諗咧，就係點樣咧唔會俾人打？即係如果你擺太少兵喺度，係啦，咁人哋一打一下，哎，咁你就跌一半，咁你就好難，即係寸步難行啦。咁咧，另一方面咧，好似我講啦，你如果唔派兵喺度咧，你又冇資源俾你去行喎。咁所以咧，呢個遊戲咧，去到後期咧，係會有一啲嘅拉鋸位嘅。拉鋸嘅位就係在於咧，啲人咧係會即係簡單嚟講啦，見到儲好多資源咧，啲人就會想走嚟打你。咁你咧就要諗下咧，你點樣去布陣啦？所以你會見到呢啲建築物本身咧係會幫你加 strength 嘅，咁某程度上都係幫你咧可以即係叫做守住啲地啦咁樣。咁但係嚴格嚟講咧，遊戲都係相當簡單，好似我講啦，其實就係集息、收集資源，諗下點樣行、點樣起嘢，或者點樣去打人，同埋咧即係點樣叫做鬥快咧去揾到呢一啲嘅即係神殿。咁遊戲咧個有趣嘅位咧係在於咧。唔會話咧叫做有一個所謂即雪球嘅狀態啦，因為你可以咁講啦，一家咧佢可能資源即係叫做儲得好多啦，咁但係咧，哇啲神殿咧喺冇雷公咁遠，咁佢諗辦法行過去，中途就有可能俾人偷襲，咁所以你開頭咧可能資源收集都冇咁順利啊，即係 explore 到咧全部都係海嘅 block 住曬嘅，咁咧但唔緊要嘅，因為咧你有機會咧係後來講上，咁我覺得佢呢一個咁樣嘅。即係叫做後追機制咧，剝人一半咧，你可以咁講啦。俾人剝嘅就當然唔開心啦。但係調翻轉，對於一啲即係叫做弱勢嘅人嚟講咧，其實都有一啲咧可以即係叫做後追嘅機制，咁係幾好嘅。咁總括嚟講咧，只 game 咧其實好似我講啦，唔算係好難玩。教咧，我估大約十分鐘已經教完。不過玩起上嚟咧，係幾有味道或者幾特別嘅一隻 game。咁啊，等我再為大家有啲嘅總結啦。好啦，咁你聽我講咗咁多啦，咁呢一隻《戰鬥卡套》咧。好似我講啦，佢有卡到嘅一個叫做精髓啦，就係佢真係簡單易玩。咁基本上咧 rules 咧係好簡單，就係、是、集息啦，然之後去收集資源啦。咁佢嘅即係叫做特點咧，就在於戰鬥。因為好似我講啦，頭先講遊戲嘅 gameplay 啦，你要去諗嘅咧就係你點樣去補給啊。因為佢起嘢咧，基本上咧係好仰賴你啲即係呢一啲嘅兵仔去幫你收集啲資源。所以好多時咧，你要去到拜神咧，就在於咧你點樣可以咧將啲資源。係啦，即係叫做傳遞到過去啦。咁你係你 keep 住你嗰個補給地咧，同埋咧你點樣有個補給嘅陣線咧，係重要嘅。咁亦都係遊戲嘅精髓所在。咁所以咧，佢係叫做有卡限到嘅外表，但係咧實質咧玩緊咧係另外一樣嘢。咁好處就係佢夠簡單，而當然啦，佢另一個唔好嘅地方咧就在於佢有戰鬥。咁所以咧有機會咧係有人會俾人打得好慘啦，同埋咧亦都去到遊戲後期咧。會比較拖得比較耐，因為咧去到後期咧，你就要去發掘啲神殿啦，同埋咧你要去即係叫做去儲一啲嘅資源。咁變咗咧，比起卡坦島咧，即係叫做 keep 住一種嘅節奏嘅爽快，或者突然哦就 end game 咧，咁佢咧係基本上咧可以玩到中後期咧，由個資源嘅分配上咧，大概就知道咧邊個人嘅贏面咧係最高。咁當然啦，之後咧再玩就可能變咗咧。係一隻好似 Every Control Game 咁樣啊，究竟要邊個做王咧？咁樣咁呢個就係之後嘅後話啦。咁除咗呢樣咧，更加即係我覺得佢更加特別咧，就係在於佢嘅 pass 係好精美嘅。咁你會見到啦，其實咧佢好多嘅 tile 咧係燙金啦，然之後咧佢呢一啲嘅即係叫做呢啲嘅 mibble 咧，亦都唔係咧一般嗰啲即係卡卡城嗰類咁樣嘅人形米寶啦。基本上咧佢每一個角色咧，佢都有自己嘅即係獨特嘅米寶造型。你見到咧，佢呢一個主角啦，個 Explorer 咧，其實個樣咧都係好唔同，能力都好唔同。咁呢啲神殿就更加啦，係不再講啦。啲色咧亦都係好靚。咁啊，遊戲嘅配件咧，亦都係即係個美術都係即係叫做相當嘅精美應，即係令人咧係好賞心悦目。咁除此之外咧，其實咧佢都有少少咧，即係叫做asymmetric 嘅一啲元素啦，因為唔同嘅。即係叫做唔同玩家嗰個能力咧係有啲唔同嘅，咁當然呢個元素咧未必影響得好深遠，但係咧佢 expansion 咧就再豐富咗，多咗一啲叫做 game mode 啦，咁 expansion 咧就叫做 feast，
咁咧佢就多咗個新嘅角色咧，係唔同玩法。佢咧就唔似一開頭嘅玩家有所謂根據地嘅概念，佢咧就係個賊咧就冇根據地，而調翻轉佢做嘅嘢咧，比起一般玩家嘅收集資源咧，佢咧就去偷玩家嘅一啲資源，咁啊多咗啲即係叫做新嘅 game mode 去玩。咁另外啦，其實呢一隻遊戲咧，或者你如果你玩卡通就知咧，其實一個叫做宅色嘅成分喺其中嘅。咁其實咧佢都有嘅，係啦。咁佢宅呢兩粒資源色，喂，你話如果我宅到11，咁點算咧？我得2，行一步收集一個資源，同人哋宅到56，行5步收集6個資源，真係差好遠喎。咁所以呢個遊戲咧個 variant 咧，佢咧就可以揀其中一粒色，譬如我摘到11，其中一粒色咧就可以 take 佢嘅 opposite side， 咁就變成61，所以座底咧會有7，咁呢七樣嘢咧就係你自己去分配啦。咁呢個咧都係呢一隻遊戲咧叫做少少做到佢一啲即係叫做 keep 個 balance， 唔會話太過凹嘅一啲位啦咁樣。咁總括嚟講啦，遊戲嘅玩法即係叫做簡單啦，配件精美啦，然之後咧佢一啲即係叫做好在講啦新嘅玩法，咁所以咧問我咧。男仔咧，我相信咧會係幾中意玩嘅，係啦。咁我後期咧會比較複雜啲啲，但係個戰鬥咧都係精彩嘅。咁啊，所以如果你係玩過卡坦道咧，不妨試一試呢一隻氣息戰鬥卡坦道嘅遊戲。咁希望咧你都中意，同埋同你班 friend 咧都打得開心。咁呢一集嘅解釋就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